澳門美食節有嚟啦，咁我自己算咧，原來澳門美食節咧已經去到第12屆㗎啦。咁今年亦都同以往幾年一樣啦，亦都有唔同嘅美食街啦，分別有中式美食街、亞洲美食街、歐陸美食街、風味美食街、甜品街，同埋好多人都喜歡嘅日式美食街。好，先睇下第一場嘅咩食先。咦，呢個好似係一啲類似印尼定印度嘅嘢食啊，印尼嘢食啊，呢個類似薯仔餅咁款嘅嚇。不過有隻咩飛過先啊？好啦，你睇下呢度先嚇，有啲燒烤嘢食喎嚇，有魚有蝦等等啦嚇。不過咧，我覺得如果燒烤咧用炭咧，會個風味比較正啲，比較好味啲。不過我相信都係成本問題啦。咁講翻美食先咧，我自己比較喜歡咧係頭幾屆，點解咧？因為頭幾屆個感覺咧個推廣味比較好啲嚇，濃啲嚇，啲嘢食啊平啲啦嚇。嗱，講翻美食先咧，我記得有一年咧，嗰陣時我喺讀書人咧喺美國咧參加過一個美食節咧，係點嘅咧？咁要可以俾入場費同香港一樣嘅，不過咧就啲嘢食係點啊？好多試食嘅。即係當然佢有啲唔同香港，即係佢唔係一個商品展，即係會賣好多嘢食咁嘅款喎嚇。佢反而咧就會係試食多，當然都有得買，但係問題會係大量嘅試食啦。所以入場費都唔好貴，都係10零蚊美金啦嚇。所以其實你當係一個微型自助餐啦，係食得晒嘅，即係抵嘅，即係你會食得翻嘅。哇！啲蝦好正喎，睇落都流口水係嘛？不過我覺得如果用炭整啦、炭燒啦，我覺得就更加 perfect 啦嚇。好，講翻澳門啊，咁我唔知如果澳門美食節你要咩時間去？我自己澳門美食節咧，我自己喜歡晏晝去嘅。咁當然夜晚會覺得好似氣氛好啲啦嚇，熱鬧啲啦，但係就其實呢幾年有個問題就好似你想揾位咧好難啊嚇，尤其是譬如嘅週末啊放假嘅時候啦，因為個個都會嚟啦嚇，唔單止本地人喎，一啲外地旅客啦都會嚟喎，咁所以咧就如果你揾位咧方面咧就可能比較困難啦。而我咧喜歡試新嘢食嘅時候，一試靚嘢啊、好嘢食啊咁嘅時候咧，我會喜歡晏晝咯，冇咁逼啊嘛，通爽啲先啦嚇，係咪先嚇？因為逼人嘅話咧，即係咩妹都冇晒。譬如諗下，你揸住盤嘢企喺度又揾唔到位，咁都幾慘啊！同埋咧，如果食物方面咧，我會喜歡一啲即叫即整啊，譬如頭先啱睇完嗰啲蠔仔餅啊、燒蝦啊等等啊，全部都即叫即整。咦呢個都好正啊！雖然呢個就算唔係即叫即整啦，都唔錯。不過有時你都可以等到，點解？有時即係賣晒咧，係等佢出爐啊嘛，所以都叫即叫即整啦。呢間鋪頭咧，我每次喺都係美食節幫襯嘅，佢喺澳門都有鋪頭嘅，但係咧我就我硬係揾唔到嚇，不過可能我冇細心啲揾啦。不過而家咧，我諗而家呢刻啦，你就算唔細心啲揾咧，都會見到嘅。可能好味得滯啊，連佢都係幫襯啊。好啦，又睇下第二間先。呢間咧已經有啲炸嘢串燒啲啊，係嘛？不過都係咁攤喺度，唔好驚。蒲燒燒乳豬，不過都係嗰句，我會揀你鋪頭食。吸住啲飯食物啦，唔吸住唔掂啊，但係雖然平嘅，但係真係5蚊串唔貴，但係都話你啱啱燒嘅我會食。好啦，睇翻其他啲啦，呢啲都比較醒目少少，都知道會多啲會飛嘅物體去幫襯㗎啦。呢個好似一啲唔知椰汁嚟㗎，一啲喺呢間係一個泰國嘅，係賣嗰啲泰國菜㗎。呢樣嘢咧都係椰汁嚟㗎，但係令我諗翻起啲日本嘅章魚燒。咁當然章魚燒就自己章魚丸啫，章魚丸我覺得中國嗰啲好食啲啦，日本嗰啲我就麻麻地啦嗰啲醬汁啊酸縮縮咁樣，我就唔係太喜歡。不過都 OK 嘅，唔討厭啦。哇！啲咩㗎？全部辣汁啊，應該係頭先嗰啲一啲係啦，冬陰功。頭先我唔知係咪冬陰功湯底即係啲泰式食物啦。講緊頭先睇咗頭先個先，呢個應該係甜嘅屬於甜品嚟㗎。不過名我唔記得咗添嘅，唔知有冇拍到幾香嘅，幾香椰汁味咁嗰陣咧我都好想買嚟吔，不過我嚟拍嗰陣已經食飽咗啦。呢個好香呢個不過咧啲蝦嘅蝦頭咧又好似黑黑地咁樣，好似唔多新鮮喎。不過咧就睇落咧係幾香口，即係現場睇咧係幾香口，會幾刺激你嘅購買欲嘅。不過有個好處，始終都係啱啱新鮮整出嚟。我對啲啱啱新鮮整出嚟嘅嘢食咧就比較有興趣多啲嘅。
好，跟住咧就睇睇一啲本地嘅其他嘅食肆啦，有唔同啦。我唔知大家每次嚟澳門咧會去食邊樣嘢，咁但係而我耐唔耐咧都會食呢間嘅，冇錯，爽爽豬肉丸啊！聽講啦嚇，個傳聞啊個老細咧幾年之前即係開業之前啦嚇，去廣州啦去拜師學翻嚟嘅呢個牛肉丸同埋豬肉丸啊！另外自己近年開發咗呢個墨魚丸嘅，咁呢幾樣都唔錯，但係我每次首選都係食豬肉丸同牛肉丸，個肉味好濃嘅，我好中意。有機會你一嚟試下。跟住呢個係國內嘅，咁係啲川菜嚟嘅，咁可能為咗都迎合翻啦我哋香港人、澳門人嘅一啲口味啦，所以佢有得揀，有辣有唔辣。因為咧川菜雖然辣得好過癮，但係咧唔係個個中意咯。少少咧仲可以接受到嘅。之後哇呢個焗生蠔唔使多講，聞到已經想食啊！另外咧，咦哇呢樣都好正喎，葡撻喎。咁如果葡撻好蛋撻好咧，新鮮出爐嘅話咧，都唔會差太遠。咁但係如果你再加多樣嘢，哇咪記得咩啦？咁味道即刻提升啊！夏威夷果仁唔知你中唔中意，但係我就好中意啦。之後哇辣條蝦咧，椒鹽係最正，新鮮滾熱辣更加正。另外咧 pizza 啊，呢啲 pizza 咧睇落都唔係太厚，OK 嘅。咁但係我中意到薄少少更加好，因為我食 pizza 唔係食麵包嘛。好啦，嗱有一兩點啦，見唔見到啊？見唔見到？睇唔睇到？哇！我唔知點解喺呢度買啲咁貴，咩咁貴咧？油條啊，即係我食慣啲油炸鬼喺度賣15蚊啊！香港有冇咁貴咧？我都唔知。我香港見過都係5、6蚊到咁上下嘅啫，唔知點解喺呢度咁貴。另外咧，嗱有冇留意呢間鼎泰豐啊？嗱記住唔係台灣開過嚟㗎，唔關事，完全唔關事。唔知點解澳門會有間唔係台灣嘅鼎泰豐？我唔知點解唔通佢唔怕人告嘅咩？定係澳門有呢個不死金鐘罩唔怕俾人告啊？呢樣嘢嚇。好，另外咧，嗰啲小籠包我食過，其實都 OK 嘅。咁當然就好似原裝會比較正少少啦嚇。好，睇翻有海鮮食喎，有啲串燒嘅蝦啊等等啦嚇，呢啲就 OK 嘅都。另外爆谷點夠影一影咧？因為爆谷係澳門美食節入邊咁多年都冇一點加價嘅嚇，佢唯獨是呢樣冇加價，其他都貴晒嘅啦已經。例如鹽焗雞啊咁樣，我記得咧幾年前，譬如鹽焗雞又好，炸子雞又好啦，都好平嘅。唔知係咪啲雞貴咗啦？嗰陣時好似都係20-30蚊有隻，咁但係而家唔得啦，貴晒呢啲嘢，物價上漲冇計啦。好，鏡頭轉過嚟去睇下先，呢間叫健康美食賣嘅係燒烤喎，燒烤嘢食個感覺其實唔咁健康喎，多食唔咁好喎。咁但係唔知點解咧，通常啲唔係咁健康啊，冇乜益嘅嘢食咧係好好味嘅嚇。如果咧就哇用炭爐燒更加正，不過咧如果親自即刻整嘅話咧都唔錯嘅。好啦，食完啲鹹嘢啦，跟住食啲甜嘢先。有咩甜飲？有咩甜品啊？呢個係一個甜品區嚟㗎。咁每年澳門美食節呢個甜品區咧都幾受歡迎嘅，因為知㗎啦，去出邊食完啲鹹嘢之後咧，跟住整翻個甜品啊，整個雪糕啊，整個糖水啊，整個生果撈啊，哇一流！至於我中意邊樣咧，我就喜歡呢一樣啦，冇錯，雪糕啊！呢間係檸檬車路都開咗幾年㗎啦。咁佢呢幾年咧喺呢個澳門美食節咧都得咗呢個裝置獎㗎。咁當然佢除咗外表吸引咧，都要好有內涵喎。佢賣嘅雪糕咧，全部用新鮮生果整嘅，味道都相當唔錯。所以嚟到澳門咧，呢一間一定要試。鏡頭一轉嚟到下層嘅日本美食區啦，咁其實舊年開始咧大會咧邀請咗日本嘅食肆咧就過嚟澳門一齊參加呢美食節嘅，咁效果係相當之好嘅，可以話一個雙贏局面，帶動咗人流啦，多咗人添。咁其實今年咧都諗住好似係叫和歌山嘅啲食肆嘅朋友過嚟嘅，但係好似唔知係唔係一啲政治嘅因素啦嚇，咁所以就冇啦。不過咧，我諗下一年咧都會繼續嘅，係咪先？始終日本嘅食物咧咁我哋香港人澳門人啊，都好喜歡，好中意，咁所以咧就應該下一年冇問題㗎啦。你睇到好多啲新鮮嘅唔錯嘅啲日本嘅海鮮啊等等。咁如果大家喺度揀好咗之後咧，就可以一陣內隔離嗰度咧就燒烤區咧即直幫你燒啦。咁我都幾歡喺呢度買嘅，有時即係有時嚟點都可能頭幾日啦，我覺得頭幾日感覺係新鮮啲咁樣咯。係啦，燒烤區啦。不過咧，我覺得好似今年有少少信息，點解咧？因為我記得舊年冇記錯咧，係即係用呢個日本避長炭嘅，而今年好似就唔多覺，好似唔多似咯。
好，之後日本嘅嘢食，除咗一啲可以燒烤啊或者刺身之外咧，呢樣係少不免嘅，係都唔可以缺少嘅。頭先叫咩啊？有呢個溏心蛋，呢個豉油蛋，咁跟住咧，梗係湯麵啦。澳門嚟講，我覺得呢間係 number one 嘅。拉麵小籠，我好喜歡。點解咧？因為我覺得呢間店鋪係比較好進取嘅，即係會改進嘅。即係你由第一次食到你最後食咧，即係唔會差嘅。即係就算唔會因為口碑多人嚟食咧，就整差嘅啲水準。呢位唔係呢個 pan 去咗邊？係啦，呢位咧就係老細啦嚇。頭先幅畫都幾有日本味喎，唔知係咪出自佢嘅手筆咧嚇。跟住另外因為拉麵小路關係啦，帶動咗亦都多咗幾間嚇，唔知係咪啦，多咗幾間嘅唔同嘅拉麵鋪頭啊，譬如其中呢間鬼丸又係啦。呢間咧我都未食過，不過咧有啲朋友試過係都 OK 嘅。不過咧佢就除咗麵之外，好似有好多嘢賣喎，又有刺身啊成。我覺得一間鋪頭咧，始終有一種精神係專一嘅精神，做麵就做麵咧，個感覺會比較好啲。即係我覺得對個麵會比較有信心啲。好，另一間綠島，我冇記錯，舊年都有參加嘅，不過舊年咧都有條龍喺度，今年又唔多見啦咁樣。其實舊年嗰日我食咧，都覺得個味道唔係太突出，唔明點解嗰條路咁長啊嗱。咁亦都相傳啦，日講唔係相傳係事實㗎啦，因為日本師傅嚟嘅，不過。係咪真係咁好味咧嚇？咁可能口味嘅嘢唔同啦，我就覺得就普通啦。因為而家食拉麵近年我都一係咧就喺頭先我喜歡嘅拉麵小路食，又或者咧喺過香港食。咁香港邊幾間大家都知㗎啦，都係嗰幾間最紅嗰幾間㗎啦，係嘛？咁我又比較喜歡有質素食物咯嚇，同埋價錢佢呢度係平，但係問題如果我覺得食好少少嘅，即係好味啲嘅。咁俾多少少都冇所謂啦，再加上又唔係成日食。咁美食節咧，除咗食之外咧，咁佢亦都大會都設咗舞台，亦都有唔同嘅 show 俾大家睇嘅。不過如果我覺得，如果同美食節嗰個 channel 啱啲嘅話咧，會有一啲廚師喺度介紹啲餸菜啊，即係譬如。例如好簡單嚟，今晚食咩餸啊？即係介紹啊，或者教大家煮一啲特別嘅菜式啊。我覺得咁會同美食節呢個項目比較夾啲，並唔係咧你嗌班人喺度演出。我記得早幾年咧，好似嗌一啲國內嘅朋友啦，佢即係譬如好似雲南啊咁樣少數民族咁樣啊嚇，即係佢好似唔止喺度開鋪頭，即係煮嘢食，煮啲特色嘅一啲我哋食唔到嘅一啲菜式。同一時間，佢原來都仲識表演添，即係佢煮菜之餘咧，亦都有一班人咧喺度表演做 show 咁樣嘅。咁我覺得如果你教我哋，譬如你哋食開啲乜嘢嘅，咁譬如好似一個好簡單節目咁樣啦，喺個舞台做俾大家睇嘅話咧，我覺得就好睇過你跳 part 舞俾我睇咯。當然你跳下舞都 OK 嘅，不過跳完舞跟住再煮嘢食會唔會 OK啲咧？澳門美食節咧，絕對係一間鋪頭一個好嘅宣傳一個推廣嘅平台。咁既然係推廣啦，咁如果喺賣嘅食物方面咧，唔好咁貴咧，平翻少少咧就更加好。咁你可能話，喂，點平啊？物價上漲好貴喎，我明白。咁但係就好似今年咧，政府喺呢個美食節咧都贊助咗600萬喎。有600萬嘅贊助喎，咁我覺得如果喺嘢食方面咧，可以平啲咧，即係一個推廣價咧，就更加好，即係可以翻去好似啱啱初頭1、2屆嘅時候咧，就更加正啦。咁講真啦，政府而家可以用600萬宣傳推廣呢個美食節，如果用喺文化事業方面，就會唔會更加好咧？